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哋今集咧玩翻啲好舊嘅系列，但係依然都係好正嘅嘢啦。OK， 叫做馬業決勝負啊！咁今集係打咩槍啊？打 P90嘅喂。係啦，咁呢支 P90同我哋以往嘅支係好唔同嘅，呢支係空頭槍嘅 P90嚟嘅。OK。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今集好特別啊！我哋嘅決鬥咧就行翻舊規則。即係咩咧？我哋回顧翻之前 Win94、S686、卡98嘅時候啦，OK， 就係我哋唔入決鬥場鬥，我哋喺個呢個唔知邊度嚟嘅是但啦。咁啊，呢度樂園啦，總之係。係啊，我哋之前咧好耐之前咧係行呢個5分制嘅，係咪啊？如果記得嘅話。係啊，啱啊。我哋今集都要行翻呢個5分制嘅。係啦，真係贏3場贏啊！就贏幾多場？邊個攞5分先就贏啊嘛。OK， 係啊。係啦，好耐之前啊，呢個規則我都啱啱先醒起啫。咁啊，我哋開始咯喎。開始。有決鬥啦！哇，真係好懷舊啊！個 feel 啫。哇，去咗邊啊？頂你！我突然間我唔知又有邊。正！我點跳上去嘅？個板啫嘛。唔知喎，哦，見到啦，頂佢！射我唔到啦，低能！支空頭槍都唔係好用啫喎。靚波2分，喂！我頂佢啊搞掂。！2分。2比1啊！驚我哋咁射。我頂佢啊！趁嗰陣時就打咯。頂！ 2比2。哇！呢個刺激過決鬥場嘅。笑咗。我都玩下先咯，得你玩啊！喂，太遠啦喂！4比2啊！4比2，係喎，我4喎，對唔住。我頂你咁快嘅喂！4比3啊！4比3，我爭1分，贏唔贏到咧？換個側鏡咯，吹啊！哇！嗰個點射㗎？4比4。頂你啊！哇！頂你個肺！頂你啊！輸咗啊！呢個 P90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買決勝負就到此為止啦，因為我哋都行翻呢個舊制啊，要適應一下先得。真係，我哋之前打嗰啲咧喺決鬥場打咁都好慣佢個地理嘅環境嘅，但係呢度咧我就唔係好慣，因為得塊牌頂佢啊，所以我哋係啦，今集就拍嘢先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